大家留意啦喎，而家開始嚟啦喎，搶答啊，熱身搶答，留意。識就出嚟啦，唔好客氣。識就行出嚟啦嚇！第一個問題就係請你哋講出你阿爸阿媽嘅名啊！快啲啦！哇，全部出嚟啦！邊個先啊？邊個先啊？呢個係你謝元玲先，係啦，6號。快啊！謝君世、吳作鳳。喂，我唔知啱唔啱喎。謝君世唔好做，咁啊點啊？咁佢最應坐應該啱㗎啦啩？冇理由唔啱㗎，爸阿媽嘅名啱啦啱啦，謝元玲出先啦，唔該企嗰邊啦。哇，跟住咧咁淺嘅咩？跟住咧就聽住咯喎，講出男女之間兩種唔同嘅地方，講得唔同嘅出嚟啊！啊，黎嘉嘉先，黎嘉嘉先。女人有大大乜嘢啊？男人冇。有咩啊？冇大咩？我有大乜嘢得㗎？胸。大胸比較大啲啊。都得都得。第二個。第二咧兩種喎。女人有大 pat， 男人冇。即係主要係三圍個問題。係咪一定啊？即係我量下我自己都有36啦。係嘛？我諗我大過曬啲佳麗嘅應該。算啦算啦，都算啦，又咪啦，唉，既然講得咁特別咁出。多謝。好啦，得啦得啦得啦。係啦，兩位最嬌小嘅出咗線先喎。OK。仲有兩個位。跟住第三題咧，搶嘅話唔好客氣咯喎，請你講出兩種結婚前唔可以做嘅嘢。哦，李嘉莉先啦，1號啊。李嘉莉先。啊，李嘉莉先啦，叫快。兩種結婚之前唔可以做嘅嘢，兩種。男女關係啊？哦，即係唔可以婚前性行為，唔可以男女關係，朋友關係得嘅。誒，算啦算啦，咁啊，轉一種啦。第二種。住埋一齊咯。唔可以住埋一齊。唔係啊嘛。喂，佢嚟自加拿大嘅喎，都幾保守喎。冇理由嘅，點會結婚前咁啊唔可以同？有中國傳統女性嘅美德啊。嚇？每一個人唔同㗎。每一個人唔同㗎。係啊。即係你認為可以咁樣嘅，即係唔可以嘅，唔可以同埋一齊嘅。係啊。好啦，你認為咪認為啦，得啦得啦得啦。李嘉莉就第3位啦。你仲有一個名額。好，跟住呢條，聽住咯喎。爭取機會啦。聽住啦，2、5得10，7、3、20。哦，你行出嚟啦。唉，我都未講。計啦，真係你背曬成個乘數表出嚟啦，真係。咁你而家你講啦，我都未講完，你行出嚟咁點啊？咁點咧？咁望住我都冇用㗎。好啦，你答啦，8、9幾多？72。又啱喎。啱嘅。又啱喎，即係入圍啦。擺低書包冇耐，真係。得啦得啦，你入圍啦嚇，俾你估到我個問題，真係叻女真係。即係9位。4位得啦。熱身搶答成功啦，4個，而家先至進行第一關先啦，其他啲下咪又休息先。咁啊，不如咧就介紹下嗰4位入圍嘅先啦。咁啊，包括咧就6號嘅謝元玲啦，3號嘅黎嘉嘉啦，1號嘅李嘉莉啦，同埋10號嘅朱燕珍嘅。啊，得嗱，呢個填充題嚟嘅，就叫你哋輪住講。哎呀，好乜啊？即係哎呀，好玩啊！要佢填一個字落，一個字，只能夠填一個字，明唔明啊？哎呀，示範啦，我講先好嘛？哎呀，好玩啦！哎呀，好凍啊！哎呀，好急啊！玩得未啫？哎呀，好熱啊！即係做埋表情嘅喎。哦，咁啊好喎。啊，要內容表情嘅喎嚇。好啊。好，留意得未啊？哎呀，好乜嚇？輪住落，預備限時2分鐘。謝婉玲開始先。哎呀，好靚啊！黎嘉嘉。哎呀，好攰啊！李嘉莉。哎呀，好肥啊！朱燕珍。哎呀，好高啊！哎呀，好瘦啊！哎呀，好靚啊！哎呀，好熱啊！哎呀，好辣啊！哎呀，好藍啊！哎呀，好紅啊！哎呀，好綠啊！哎呀，好白啊！哎呀，好黑啊！哎呀，好青啊！哎呀，好黃啊！哎呀，好酸啊！哎呀，好攰啊！哎呀，好甜啊！哎呀，好苦啊！哎呀，好淡啊！哎呀，好辣啊！哎呀，好鹹啊！誒，阿鹹有冇？哎呀，好甜啊！又鹹又甜，鹹咗2次，甜咗2次。跟住繼續落。哎呀，好矮啊！好矮。哎呀，好高啊！高矮好似高矮都試過啦，繼續啦。哎呀，好多啊！哎呀，好急啊！好急啊！急。繼續。哎呀，好瘦啊！哎呀，瘦咗啦，瘦咗1次啦。好，謝婉玲。哎呀，好悶啊！好悶啊！哎呀，好驚啊！哎呀，好大啊！哎呀，好熱啊！好咩話？講咗啦。好熱啊！熱咗啦已經，嗰啲評判啊，下咪計緊分㗎而家。表情啊，係謝婉玲。哎呀，好定啊！哎呀，好震啊！哎呀，好硬啊！好硬嗱，都得㗎，好硬得，好硬得。呢句真係硬啊！硬啊硬啊，繼續。哎呀，好耶啊！好耶！哎呀，好遠啊！好咩？哎呀，好遠啊！好遠啊！係啊！哦，好遠。遠，馬拉話嚟。OK，繼續。哎呀，好好笑啊！
哎呀，好近啊！哎呀，夠鐘啦，夠鐘啦，夠鐘啦！